你話呢度大部分書創其實都係呢幾年嘅出版嚟，大部分。咁當然有一啲呢啲就唔係啦。咁但係呢個唔係啫。咁但係其實好有意思嘅，係即係過去嗰10年嗰啲 artist 佢哋原來係比我哋普通人係咁敏感噶嘛，亦都冇人再咁出噶啦。咁當然你去日本買到，不過佢就係 in Japanese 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啲香港嘅兒書。係。咁但係我哋又覺得好有趣，因為佢又係兒書嚟嘅，有中文有英文，所以呢度嘅細路仔都睇得嘅。係。咁但係咧就嗱呢個就係我哋嘅香港，係。慢慢都可能消失㗎啦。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嘅香港。我哋好緊張呢個 data protection。係。咁所以咧，我哋就每本書咧，我哋都用咗圖書館嘅 barcode。咁我哋最初咁 excited 嘅原因咧，就因為我哋覺得我哋啱啱 set up 嘅 organisation， 我覺得好多人會有少少擔心嘅。佢哋會覺得喂，你係邊個嚟㗎？我做乜要俾晒啲 data 你去借本書啊？咁所以我哋就話，如果我哋係用一頁周收 data collect data， 我諗佢哋唔會咁願意嚟攞個圖書證去借書。咁所以當圖書館話：喂，你入嚟我哋嗰個系統度啦，咁我哋就好 relief 啦。我哋就話：唉，超正！咁我哋就可以借咗，即係用咗圖書館嘅系統。呢個就係圖書館嘅barcode啦。呢個係圖書館嘅招致啦。咁但係啲書屬於我哋嘅，佢哋好 generous 嘅。所以佢借個系統俾我哋咧，我哋亦係寫翻印翻本書係我哋嘅。咁然後就我哋自己入嘅，咁個好處係咩咧？我哋可以入中文字。所以如果係將來我哋話我哋做嗰個 index， 一定要有中文字。即係我覺得呢個原來我哋碰撞碰到出嚟嘅。咁我哋香港人唔好諗咁多，真心去做一件事就得。冇錯。咁我哋真心入到嚟，我哋係 community 嘅嘢，只不過我哋係香港 community。咁但係我哋 at the meantime 又好想 connect with local community。咁所以你自然你做嘅嘢咧就會又會關顧佢哋，你又會關顧自己。咁佢哋 OK 㗎，佢哋就會覺得好啊，咁我哋喺個 local library 裏邊，我哋又 serve 多幾陣嘅 community。咁喺佢嚟講，呢個係佢哋嘅 mission 嚟㗎嘛，咁又唔使佢哋做，我哋去做，咁佢 facilitate 咗我哋，咁佢又舒服。我哋其實係講書啦，第二我哋就好似一條河，我哋好似大家都喺條河流度。我哋就好似啲樹葉跌咗落條河咁，個河度一路嚟浮，浮到某個點咧，我哋就一葉舟啦。大家就因為我哋喺度阻住大家行咗一陣，咁你哋停留一陣，咁由呢啲葉仔咧，就大家就相遇啦。咁你哋相遇，你哋咪喺度咯，你咪相遇咯，你咪傾偈咯，你咪各自你哋遇到你哋各自就 make friends， 然後可能一齊就繼續落喺下游。咁你去到你又見到嚿石仔好啱你哋自己，又創造另外一個空間。咁另外一班人又喺度相遇，咁所以我係好相信一個叫做衛星嘅概念。我哋唔想做，我哋做唔到好多嘢，但係個概念可以分散出嚟。你喺嗰度做，佢又喺嗰度做。即係 let's say 如果有其他海外嘅香港人想做一個 set up 嘅時候，係咪你都可以即係 somehow 可以 consult， 即係做一個 consultant 嘅角色，話到俾佢聽佢點樣可以攞到啲書翻嚟咁樣？哦，絕對可以啦！其實我哋開咗8個月，其實都已經有5個我諗 more 嘅人嚟呢度同我哋問：喂，你點做㗎？我哋可以有冇合作空間啊？因為有一個係 online 嘅圖書館。咁其實絕對啦，我覺得即係合作係係唯一係可以咧，係去有好多 small little bodies 去令到 compete 用呢個字咧，with 一個大嘅 organisation。呢個大嘅當然係講緊嗰啲好 mega 嗰啲啦。咁如果人哋喺度改緊你嘅 story， 你咪用好多 small organisation去抗衡呢啲咁嘅改變嘅故事咯。咁所以呢個係必須要做嘅。咁所以係啊，歡迎啊！即係其實你會唔會即係都有 hesitate 過？即係究竟去承傳香港文化呢一樣嘢，即係對於我哋嚟講覺得好 normal 嘅事嘅同時，會唔會即係都有驚到其他嘅一啲矛盾？一定有嘅。
因為而家嘅世界已經唔係講緊邏輯㗎啦嘛。所以我哋不停要提住自己我哋做緊啲乜啦。咁第一我哋就一定係保護緊廣東話啦，我哋嘅漢字啦，我哋嘅歷史啦。咁我覺得我哋做緊啲正確嘅嘢，擔心就實有。咁但係你都係要本住一啲本質去做嘅。咁我哋就話我哋完全係 comply with 英國嘅法例啦。咁有啲書呢度嘅書，全部呢度嘅法例都可以擺放啦。我哋喺呢度，我哋唔 promote politics 咯，我哋唔會講話邊一個政黨，我哋要支持邊個政黨就唔啱咁。我哋希望我哋提供到好多唔同嘅資料，咁俾啲 readers 自己去做一個自己嘅 judgment。咁我希望我哋做到咁，但係我哋一定係接受任何人嘅意見同埋 advice 嘅。即係佢會話你咁，你應該 balance 翻啲乜嘢嘅書啊，應該要我哋絕對係一定要向呢個方向學習。喺我哋好多 advice 俾書嘅 list 我哋嘅時候，我哋都話俾佢聽話，喂，千祈唔好淨係做某樣書，我哋要任何書一定要好 broad 嘅。我哋唔係專家嘛，我哋都唔係一個大圖書館啊嘛。咁你有某一啲非常之好嘅作者，我哋唔需要藏晒嗰啲書，只需要你見到原來佢啲書咁精 ，I'm sure 你可以喺其他嘅 source 嗰度都揾到佢嘅書。咁我哋就係咁樣好 limited 咁樣去 build up 我哋呢度嘅一個 story 咯，或者一個 link 咯，或者一啲好基本嘅資料庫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第時將來，如果我哋能夠四圍都 link up 到嘅，咁我哋嗰個藏書就一定好豐富啦。不過到時所有嘅讀者可能就要喺嗰個 index 裏邊睇下佢想要嘅書喺邊度啦。就未必喺我哋呢度啦，因為我哋成日都想 maintain as 一個 small organisation。即係當你一 get big 咧，就可能會有唔同嘅分化啦，或者會改變咗我哋嗰個方向啦，或者我哋不如 maintain as small 夠㗎啦。